移居即係重新開始，我哋唔單止搬地方，仲要調節身心靈。我叫做 E+，即係依家。我嘅頻道叫做 If Not Now When。我哋會一齊探索健康運動、心靈成長、中醫智慧，請專業人士同埋移英港人朋友同你傾下偈，分享點樣活得更健康、更自在。一於而家跟我 E+ 重新出發，擁抱自己，迎接未來。可能你已經報名咗參加馬拉松，又或者你已經跑完倫敦嘅馬拉松賽事，有冇諗過呢？自己跑完之後呢，要休息返2日，因為膝頭哥又痛啦，腳又痛。如果你有咁嘅現象嘅話呢，記住你要留意今集啦，因為我哋邀請到跑步大師 Sunny Sir， 因為呢，佢喺呢一個嘅界別度教咗好多學生點樣去跑步。點解跑步都要學？我哋就要將個時間交俾 Sunny Sir 啦。Sunny Sir， 你仲記唔記得你有幾多個學生曾經你教過嘅咧？超過幾百人嘅，係我有教上市公司啦、政府部門啦、學校啦、中學啦、大學啦咁樣，大概係4歲至到70幾歲啦都有。其實天生我哋就識跑噶啦，點解仲要學咧？你自己未學過而走去跑，你受傷嘅機會係大㗎啦。邊啲地方會嗱？如果你用腳嘅時候，通常都係膝頭啦、腳踭啦、腳掌啦，都有機會受傷嘅。哦，OK。咁有啲人都話：喂，如果我跑得多得滯嘅話，我膝頭會蝕㗎喎。係咪其實跑步真係會令到膝頭會蝕咧？你一個唔運動嘅人，到你60、70歲咧，你都個腳咧嗰個膝頭咧都會有少少退化嘅。跑步裏邊，如果你經常性去呢個練習啊，跑步咧，你會比較強化咗你個膝頭添。老化嘅機會啊，就會一路推遲嘅。咁第一樣嘢就係點解 warm up 咁緊要咧？因為我哋可能未進入狀態嘅時候咧，你個人啲手腳啊會好硬啊，或者係唔好適宜去即刻俾佢做一個運動嘅。咁我哋就會慢慢循序漸進咁warm up 咗個人，然後去進入個狀態，然後就開始跑步，係最好嘅，最理想。係咪叫醒啲肌肉啊？喂，醒啊你咁啊 call 醒啲肌肉啦，係 call 醒佢啲。嚟啦，我哋要做呢樣嘢啦。你可唔可以示範一下究竟點樣嘅即係跑步姿勢先至冇咁容易受傷咧？咁樣冇問題啊。OK， 咁我哋而家首先咧跑之前咧，我哋做翻大概5至6分鐘嘅熱身先啊。好，呢個滾動式嘅嚇，由前掌過到去腳踭，好一個滾動式，大概做20下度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做第二個動作咯喎。好，拉上3、4、6。OK， 好，再轉動作咯喎。OK， 我哋落翻嚟啊，放翻隻手，放鬆啲，做隻手嘅熱身啊。OK， 接腿啊，輕鬆啲。OK， 咁我做完噶咯喎啊，大概5至6分鐘啊。咁呢一度咧比較真係凍嘅。如果你凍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咧就着一個上身同埋下身嘅保暖衫褲啊，好似我而家咁樣都 OK 噶啦。咁另外咧，你可以咧穩陣啲嘅咧，加多條頸巾啊，仲有一個手襪。手襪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凍嘅地方通常係手嘅，即係你跑過步嗰啲都知道啦。你跑緊嘅時候咧，手係最凍嘅。啲血未動，頸巾咧可以保護翻咧你嗰啲寒氣咧就唔好入翻你個頸嘅部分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易咧就感冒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會有一頂帽啦，亦都係要保溫啦。第二個作用咧，就係要嚟防個紫外光嘅，非常有用啊！呢一個夏天又好，
冬天又好，都應該戴一頂快乾嘅帽嘅跑步帽。好，另外咧，我哋仲有一個咧，就係對於隻眼好啲嘅。譬如而家陽光太過猛烈嘅時候咧，我哋戴翻個太陽鏡啦，保護翻啦。啲細嘅水啦，好細嘅水，咁揸住喺手度跑，唔好影響你自己跑步嘅動作就得㗎啦。我而家介紹翻咧，我哋跑步嘅基本姿勢先嚇。咁我哋個腦咧要盡量放鬆個人啦，唔好諗咁多嘢啊唔好咁緊張，放鬆個人啊。好，然後隻眼咧就向前望，係大概20米以外嘅嘢你都望到嘅就 O K 嘅啦。因為點解我哋要望咁遠咧？如果我哋望得地下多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個氣門咧唞氣係好差嘅。咁我哋帶唔到氧嘅，咁可以隨時可以暈都唔出奇噶。肩嘅部位咧，我哋一定要放得好鬆嘅。如果有啲壞動作就咁樣縮膊咧，就唔好做啦。駝背亦都唔好做啦嚇。OK， 咁我哋要做翻個直啲嘅，直啲，然後打開個人，放鬆個膊頭啦。另外我哋咧隻手咧擺動嘅時候咧係90度，曲角90度，然後拉後。一個放鬆嘅動作，拉後放鬆。咁我哋手嘅拳頭咧揸住，好似揸雞蛋咁，但係唔好揸爛佢喎。OK， 咁啊拳頭擠喺邊度咧？擠喺個肚臍嗰度啊。因為如果你擠喺個胸嗰度咧，會比較緊啦。你個膊頭，我哋落翻嚟喺個肚臍就會好好多啦。OK， 嗱有啲動作咧，千祈唔好做啊。我哋做一個鼻嘅，做一個中間線啦。我哋嘅手唔可以過你個鼻嘅。咁樣咧，如果你兩邊揈嘅時候咧，個核心肌群咧你就唔夠穩定啊！你跑起上嚟咧就左搖右擺㗎啦。嗱，咁樣就千祈唔好做啊！千祈唔好做。咁我哋講個腳步啦。好，我哋腳步嘅時候咧，我哋有3部曲嘅，接腿、抬腿同埋抓地嘅3步啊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就係做一個接腿嘅時候，我哋接上嚟。好，接上嚟嘅時候咧。你會睇到個膝頭嘅，或者係接腿啦嚇，唔好勾腳，千祈唔好勾腳。勾腳係你做唔到個接腿個抬腿嘅動作㗎嚇。接腿、抬腿 ，OK。咁啊抬腿啊，90度做抬腿。哦，落地嘅動作咧就係抓地，前半掌落咗之後過渡去腳踭，前掌落地過渡去腳踭。當你連成一齊嘅時候，就接腿、抬腿、抓地，要收少少腹啦。我哋要收少少腹，前後向前傾20度，最好嘅最理想嘅動作嚇。唔該晒 Sunny Sir。咁咧跑步係一個開始，其實咧英國咧仲有好多嘅運動咧係可以大家再探討。咁同埋你想要身體強健啲咧，仲有好多嘅專題咧，我哋都可以一齊研究嘅喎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